早晨，早晨，即係教會就冇得頂，點解咧？我話俾你聽，頭先我喺後面觀察下，第一我支咪又唔夠聲嘅，我知道後面啲弟兄姊妹聽到有啲即係迷惘，咁我哋就即刻有啲職工幫手教翻大聲啦。咁你話冇得頂啦，最更加大家唔係覺得好冇得頂喎？大家係咪啲慣咗啲嘢唔掂就會有人搞翻好，就係一件好自然嘅事咧？係啊，係咁噶啦，係啊，香港文化係咪啊？冇㗎，呢個世界唔掂咧係要有人搞翻掂嘅。咁咧啲阿 Sir 咧而家都好迷茫，係冇得食聖餐，因為啱啱食晒，即係我哋嘅人數已經增長到唔夠聖餐。咁可能我哋都會慢慢咧去翻使徒行傳嗰間，啲人就喺度爭啊咁樣嚇，咁啊，所以即係好欣賞一班嘅阿 Sir 咧，佢哋都係哇喺後面即係當機立斷啊，英明部署啊，呢度爭4個，嗰度爭5個，即係當大家喺度企得到嘅時候，其實佢哋做緊好多嘢。咁所以如果你有陣時你想知道啲阿 Sir 有幾辛苦咧，你做阿 Sir。OK 嚇，你想知道講道有幾難咧，你就係申請講下道咁咧，只要你投入下個崗位，你就知啲嘢就係唔係咁簡單嘅。好啦，咁啊好開心啦，今日我哋真係可以一齊嚟敬拜即係我哋嘅神啦咁樣啊，咁咧歡迎每一個嚟到嘅朋友同埋弟兄姊妹咧，我都係好開心咧，可以咧即係一齊咧係早上嘅時候我哋去睇聖經嘅，咁咧我咧就今日咧就唔係講關於呢個即係家庭嘅系列嚇，因為咧我上次就話我會暑假之後先講嘅，咁我會秉行呢一個信念。咁你話咦咁點解會咁咧？因為咧我上次記錯咗，我以為我6月已經走咗啦，原來咧我6月未走得住嘅咁樣嚇，原來我哋係7、8月先走，咁所以就搞錯咗啦。咁啊唔緊要啦咁樣，咁我今日咧會講另外一篇嘅講道。咁咧咁好開心啊嘛，可以講到啦。其實講到一件好興奮嘅事嚟喎，我唔知你覺得聽講道係咩幾興奮嘅事啦，但係咧。就算你幾興奮到咧，人生咧你都會經歷一啲咧唔係好興奮嘅時間嘅。OK， 有邊個喺過去一個禮拜咧，你都曾經經歷過大大小小一啲唔係好愉快嘅時間？舉隻手嚟睇下好嘛？嗱，你睇下周圍，你睇下周圍，係咪？其實大家都係強顏歡笑嘅咋。其實我哋即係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呢句説話都唔係差嘅。OK， 咁如果你冇舉手嘅咧，恭喜你。但係唔好開心住，啲嘢都係即係輪流轉嘅啫，即係碌嚟碌去啊！呢個禮拜冇，下禮拜都可能有嘅。嗱，至於咧即係生長喺高科技嘅世界，亦都係即係喺呢個即係時代尖端嘅我咧，電腦咧係我親密嘅朋友，就好似足球係大智慧嘅朋友一樣。大家有時間記得去希慎嗰度同佢影張相辦講道我一定會去㗎大家知唔知希慎嗰度擺咗個麥泰來同大智慧同埋個小志強雖然個樣唔似嘅 ，OK 但係 OK 嘅，我哋呢啲我哋接受到嘅 ，OK 唔明㗎啦，你唔知邊個大智慧唔係做戲嗰個OK 你唔明㗎啦，即係你唔係嗰個年代 OK 得㗎啦，你睇世界盃啦，你算啦。好啦，咁咧，咁其實我好難想像咧，有一日咧，其實我係冇電腦用㗎，又或者冇電腦我咧係可以點樣生活咧咁樣。咁果然咧，上天就俾機會我去體驗呢一日。咁咧話説有一日咧，我發覺我部電腦咧近輪咧，即係成日呢個輕機啊！大家知唔知咩叫輕機就係即係輕機，即係部機停咗啦，即係你喐隻老鼠又冇反應啦。咁有時咧又會突然間噗，好似俾啲黑客黑咗個電腦，跟住黑晒畫面，跟住又 reboot 從頭嚟過咁樣。咁你諗下，對於一個用電腦嘅人嚟講，呢件係咪一個好討厭嘅事？係咪？就好似你去 shopping 冇錢買衫嘅，試勻晒冇錢，係好痛苦啊，係咪先？咁有呢個經驗你就明㗎啦。咁咧，即係呢個電腦成日輕咧，對於一個用咗超過20年電腦嘅人嚟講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侮辱。OK， 我係一個識電腦嘅人嚟嘅，我係即係知道電腦咧係有個開關掣，一撳咧就用到嘅。OK， 我亦都知道電腦係有滑鼠。OK， 咁我應該係好熟習電腦嘅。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將電腦嘅 BIOS 重裝啦。咁你話嗰啲即係識用電腦嘅人啦。咁你唔話嗰啲即係你都唔知 BIOS 係咩咧？咁我想話俾你聽 ，BIOS 咧就係一個電腦嘅底板嘅核心。咁如果冇咗佢咧，成部機就冇用啦。咁咧我亦都係因為咁咧，部機就死咗。我以前唔夠尊重呢個BIOS，從今日開始，直到我離開呢個世界，我唔會再搞佢嘅。原來搞親都會死嘅，有可能會死即係我唔熟電腦啫咁樣咁咧點知咧一搞唔搞，一搞咧哇成部機停頓晒開又開唔翻啦，冇晒反應揾人哋整又整唔到搞唔到咁樣，哇非常之頭痛咁樣
其實咧，我諗咧，生活喺呢個世界上嘅人咧，其實我哋真係每日都會面對好多困難同埋挑戰。當然，每一個人對定義困難同挑戰咧嘅定義都唔同嘅。OK， 有啲人咧少少嘢就話，即係哎呀咁樣啊，即係腳趾甲長少少都話，哎呀好大嘅苦難啊咁樣都有啊。但係我哋亦都見過啲信心英雄咧，真係面對人生一啲巨大嘅苦難咧，都可以仍然咧係好輕描淡寫啊，好有即係呢個嘅即係信心咧去克服。咁我今日唔係想咧即係要教大家點樣定義困苦或者苦難呢樣嘢。其實困苦同挑戰咧，有啲嘅時候咧，用錢咧係可以解決到嘅。啊，例如電腦真係壞咗，我哋可以用金錢去買過一部新嘅。OK， 件衫爛咗，我哋都可以用金錢咧去修補佢，或者咧去買過一個。但係當你人越嚟越長大或者越嚟越成熟嘅時候，你就會開始發覺個問題唔係你有冇錢，係就算你有錢，有啲事咧係解決唔到。我只係試下列舉下某啲嘅事情咧係錢係解決唔到嘅。第一樣嘢唔使講，健康。咁你話唔係喎，我有錢可以睇醫生，你嗰個係即係揼長啲啫。其實有啲時候咧都係解決唔到。如果真係有病嘅時候咧，有啲嘢咧係有病就係有病，錢咧係解決唔到。人同人之間嘅關係，試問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嘅傷害、摩擦甚至破裂，點樣可以用金錢去維繫一段真正嘅關係咧？當然我唔係講呢個世界上可以用金錢買翻嚟嘅關係，咁嗰啲根本由頭到尾都係由金錢建立嘅。咁其實錢係可以解決，但係如果係真正嘅友誼，其實金錢咧係解決唔到咧關係入面嘅破裂。而我亦都經常問，即係自己啦，或者問身邊嘅人就係、是、特別，或者係我哋啦嚇，我哋都會問嘅。特別係當啲挑戰同埋困難嚟咁嘅時候咧，你會問點解係我咧 ？OK， 即係點解唔係隔離嗰個咧？就好似琴日中一小一派位嘅時候，我哋都聽到好多家長會不自然問呢個問題：點解派到頭得志嗰個唔係我咧？點解我要派到一間連我都唔知喺邊度嘅小學咧？咁樣可能咧心裏面咧即係好多嘅酸溜溜嘅感覺。甚至咧，我哋身為有信仰嘅人，我哋未必一定係基督徒，但係我哋信呢個世界有一個主宰嘅話，我哋都會問神點解要俾我去經歷呢啲嘅困難？神點解要俾我經歷呢啲嘅苦難？究竟當中嘅意義係啲乜嘢？今日咧，我好想咧係喺聖經入面分享一段經文，喺近鄰點樣幫我更加明白苦難其實咧有佢一啲特別或者另一面嘅意思。咁我哋打開聖經希伯來書第12章第1節至到第11節。今日講到題目叫苦難的另一面。如果今日係你嘅朋友，我好歡迎你，我好感激你嘅到來。無論你生命入面係正在曾經或者將來係會面對困難或者挑戰都好，我都希望呢邊講到咧，你係可以銘記喺你嘅心入面。當你生命入面充滿負能量嘅時候咧，你會諗起當中嘅經文。我希望呢啲經文咧可以俾到一啲嘅鼓勵同埋一啲嘅力量俾你。希伯來書第12章第1節有以下呢段經文，我哋會讀到第11節。我們既有這許多的見證人，如同雲彩圍着我們，就當放下各樣的重擔，脫去容易纏累我們的罪，全心忍耐，奔那擺在我們前頭的路程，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他因那擺在前面的喜樂，就輕看羞辱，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難，便坐在神寶座的右邊。那忍受罪人這樣頂坐的，你們要思想，免得疲倦灰心。你們與罪惡相爭，還沒有抵擋到流血的地步。你們又忘了那勸你們如同勸兒子的話，說：我兒，你不可輕看主的管教，被他責備的時候也不可以歡心，因為主所愛的，他必管教，又鞭打凡所收納的兒子。你們所忍受的是神管教你們，待你們如同待兒子。焉有兒子不被父親管教的呢？管教原是眾子所共受的。你們若不受管教，就是私子，不是兒子了。再者，我們曾有親生的父管教我們，我們尚且敬重他，何況萬靈的父？我們豈不更當順服他得生嗎？生的父都是暫隨己意管教我們，唯有萬靈的父管教我們，是要我們得
益處，使我們在他的聖潔上有份。凡管教的事，當時不覺得快樂，反覺得受苦；後來卻為那些練過的人結出平安的果子，就是義。我覺得呢一段係一段非常之鼓勵，特別係當我哋面對困苦、困難、逆境嘅時候，一段好鼓勵嘅經文。諗起苦難，其實即係在座基督徒啦，或者有信仰嘅人都好啦。你諗起苦難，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諗起一個十字架。有冇經驗啊？一諗起哇苦難，就會諗起哇耶穌基督嘅十字架。我哋冇理由唔會諗起耶穌，佢曾經都受過一個好大嘅苦難。所以聖經喺希伯來書呢度鼓勵我哋，佢話你要望住我哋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佢用呢個十字架嘅比喻，令我哋明白，當我哋面對苦難嘅時候，個態度應該係點。諗起十字架，十字架係的確唔需要去隱瞞，亦都唔需要去掩飾嘅一個苦難。點解我咁講？其實我想講嘅係乜嘢？苦難就係苦難。咁啊，哇！你講緊啲乜嘢咧？咁樣嚇，即係唔係好明喎咁樣。因為我發覺有好多人會花好多時間，出好多書，或者用好多嘅所謂嘅一啲嘅思考嘅模式，令到你相信或者說服你苦難並唔係一個苦難。嗱，你嘅難其實唔係真係咁難，你嘅苦真係唔係咁苦嘅啫咁樣。甚至我哋以前都會話，喂，信心大啲係咪啊？即係或者點啊？樂觀啲，咁就啊，其實嗰啲嘢咧就解決。其實我想講嘅係苦難就係苦難。我哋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去解釋。哇，其實呢個唔係一個苦難嚟嘅，呢個係一個祝福嚟。你可以想象下，如果你患病，你而家即係臥床不起，周身骨痛，甚至想食又食唔到。頭先阿 Tomson 就話雜誌嘅相都想攞嚟食。當你一個人真係病入膏肓嘅時候，擺條龍躉喺你面前，你都覺得我唔想食，因為你食唔落。你諗下喺咁痛苦嘅時間，突然間有一個人走埋嚟，佢同你講話：兄弟，其實呢個唔係痛苦嚟嘅，呢個係個祝福。嗱，無論佢係幾有氣勢，同埋幾有信念，同埋佢即係幾有 power 咁同你講都好。嗱，我唔知道你有咩感受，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心裏面咧就會諗起財政司一句説話，就係 Go away。咁如果你唔知財政司幾時講呢句説話，你自己上 YouTube 睇下就得㗎啦。OK， 即係我心諗，哇，其實個問題係你唔會完全明白晒另外一個人嘅苦難，冇人會明白晒你嘅苦難。我亦都唔會期望有人會明白晒我曾經面對過苦難，但係我哋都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同自己講，唔係苦難，係祝福嚟嘅。即係好似咁樣，好似洗自己腦啊、催眠自己啊，然後就令到咁樣自己對神好有信心啊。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從我對聖經嘅認識，信心應該唔係咁樣嚟。信心反而係你要承認真係苦難，其實真係苦，真係困難，真係挑戰。我哋唔需要花時間咧喺度解釋好多。冇錯，耶穌的確喺十字架上面，我哋都唔需要去解釋。其實呢個咧對耶穌嚟講係一個苦難，因為從佢喺客西馬尼園嘅禱告，從佢喺受呢個苦嘅時候當中嘅經歷，其實我哋可以睇得到咧呢一樣嘢咧係好痛苦。但係我反而好想大家 focus 集中去諗嘅就係，究竟耶穌係靠乜嘢去克服或者去面對呢一個苦難？聖經形容係乜嘢？佢話係擺在前面的喜樂。原來面對苦難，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念就係你前面一定要有啲喜樂等緊你。咁你面對呢個苦難咧，就可以力上加力，就可以用一個更加唔同嘅角度去睇。有時我會諗，究竟對耶穌嚟講，當陣時啲釘穿佢隻手，釘穿佢嘅腳。當佢不斷俾人侮辱一個男人嘅，即係好有尊嚴嘅男性，被侮辱佢嘅身份嘅時候，蔑視佢嘅權柄嘅時候，究竟有啲乜嘢嘅喜樂大到佢可以唔諗呢啲苦難，然後就係奔向，直情話哇，我就要向住呢一個嘅目的地咧進發咧咁樣。我覺得對於耶穌嚟講，
呢一個嘅喜樂，毋庸置疑，就係看見今日坐喺會堂入面嘅每一個基督徒。我想再講一次，對於耶穌嚟講，呢個喜樂就係可以見到你哋每一個坐喺度嘅基督徒。有時我哋好容易會覺得自己唔重要，有時我哋會成日俾呢啲嘅崗位啊或者職責，令到我哋覺得哇，有啲人係重要啲，我其實唔係一個重要嘅人。但係我希望每個基督徒，當你有一刻你覺得自己唔重要，或者你覺得自己係即係有我同冇我冇分別嘅時候，我好想你會諗起呢段經文。耶穌話望住前面嘅盼望，就以為喜樂，跟住甚至係可以去克服佢當前十字架嘅苦難。嗰個係邊一個？嗰個就係我哋嗰個。你信又好，你唔信。因為佢喜樂原因係因為我哋願意放低一切去跟隨佢，就係呢一份嘅跟隨，令到我哋可以同神建立呢一份關係。對於門徒嚟講，當然對於耶穌嚟講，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喜樂，就係我哋今日可以跟隨我哋嘅神。但係對於門徒嚟講，我哋嘅喜樂係乜嘢？我覺得今日時候，我哋有啲咩喜樂令到我哋擺喺前面，我哋可以繼續向前行，去面對克服好多嘅困難同挑戰，莫過於就係永生嘅盼望。我好想提大家一樣嘢，其實我哋活喺呢個世界只係暫時，所有嘢都係空虛一片。其實有時即係大家睇好多歷史片，啱啱諾曼第70週年，即係除咗我哋見到個老兵真係80幾歲仲可以跳降傘落嚟，咁我心諗仲要落到警禮，咁我心諗即係我哋落到嚟都瞓低咗，腳都軟埋啊！佢仲話冇問題咁樣嚇，因為咧而家係冇人用槍射我嘅咁樣，唔似70年前就係有人喺下面揾槍射我咁樣啦。咁而家應該冇問題嘅咁樣啦。其實即係你諗下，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其實一個核子彈，其實砰1秒鐘，其實所有嘢已經解決咗。究竟有喺呢個世界咁混亂嘅時候，有邊個可以即係保證呢個世界係仲有下一秒嘅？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大家好努力嘅，即係每日喺度工作做好多嘢，其實好多嘅嘢係可以好快之間就消失。大家唔需要太過執着。但係個重點係，就算消失咗，我哋唔需要驚。因為我哋有排玩，對於基督徒嚟講，呢個係一個好大盼望。咁可能有啲唔係㗎，即係可能有啲人話唔好啦啩咁樣嚇，即係我而家做到都已經好 tough 啦咁嚇。但係今日嘅時候，我想話俾大家聽，對於我嚟講，我活着其中一個盼望，唔係嚟緊我有啲更加靚嘅屋企住啊，或者有啲更加好嘅生活啊咁樣嚇。其實反而就係，我真係每日都會諗，我死咗之後，我可以同神走埋一齊，可以同一班我好愛嘅弟兄姊妹走埋一齊，永永遠遠有吹唔完嘅水，有傾唔完嘅偈，有鼓勵唔完嘅話題，我哋繼續可以咧同神走埋一齊。我哋可以真真正正唔係聽阿禮講道，係聽耶穌講道。你渴唔渴望有一日你可以聽耶穌講道？仲要喺天堂面，係你唔識希伯來文都唔緊要，你會聽得明，因為我哋已經講共同。你係咪渴望有一日你會係同神永遠走埋一齊？你嘅渴望係擺呢個世界嘅嘢，定係擺天堂？我覺得喺教會入面，我哋真係要講多啲恩典，講多啲天堂，因為呢一樣嘢係我哋盼望。耶穌面對苦難，靠咩去克服？係靠咗一個盼望。我哋都需要靠住一個盼望去面對我哋生命好多嘅苦難。當我哋有永生嘅盼望，我哋唔需要再害怕生離死別。病會害怕嘅，但係生離死別，我哋唔需要害怕，因為我哋知道，就算我哋嘅形式點樣離開呢個世界都好，去到最尾，我哋都係去到同一個嘅地點見翻面。你諗下呢個係咪好神奇？即係我諗今日我哋玩 Church Hunt 24小時，總之大家向周圍唔同嘅走，跟住又就話見到即係同一個目的地咁樣，啊跟住就大家都去翻同一個目的地，你諗下係幾好玩嘅事。但係我發覺希伯來書嘅作者，除咗想我哋明白當面對苦難嘅時候係需要呢一份嘅盼望，需要呢一份恩典之外，其實內裏都有另外一樣嘢咧，係想我哋明白嘅。
而如果我哋可以明白到呢個信念，然後放喺我哋嘅心入面咧，我相信咧我哋係會有更加多嘅正能量咧去面對困難同埋挑戰。喺第5節至到第10節嗰度講用一個比喻，佢呢個比喻係咩咧？在座嘅父母咧好有感受 ，OK， 好深體會可以咁講。作者用一個關於父子嘅關係，令我哋明白呢一個道理。佢話一個愛自己嘅仔咧嘅爸爸咧，係一定會用心去管教，而呢一份管教咧唔係出於自私嘅。OK， 嗱，我細個咧都試過曾經被爸爸媽媽體罰過，有部分咧係真係出於愛嘅，我覺得，但係有部分咧係都唔係出於愛嘅，係出於佢嘅脾氣。可能佢嗰日遇到一啲嘅困難或者挑戰咧，咁當然都要加埋我真係有啲嘅爆發點俾佢啦，俾佢即係解逐啲就係俾佢入到位啦咁樣嚇，咁一入咁就斬個波出嚟，一腳就窩你就抽成就搞掂，咁你就即刻可以出動佢嘅孖跳啊咁樣嚇，咁當然活在可能新世代嗰啲唔明白呢啲嘢嘅你而家好難喺10蚊店同埋百佳惠康可以買到孖條，應該買唔到。以前咧係我曾經我媽媽咧係叫我俾20蚊我，唔係俾10蚊我，係落去買一條。個心情好難受，買好定唔買好咧？買條幼啲好定粗啲好？咁你諗下幾痛苦？但係佢話咩？佢話父母真正嘅父母出於愛，佢係唔會俾仔女有無限嘅自由嘅，佢係會管教佢嘅，佢會係出於愛去管教佢，因為佢真係愛呢個嘅仔女。特別係當佢咧，即係可能有啲嘢係即係唔啱唔乖嘅時候，聖經亦都要求我哋乜嘢？聖經係要求我哋順服呢啲嘅管教，順服地接受當中嘅管教，係好難嘅。你諗下被管教已經係咁痛苦嘅事，仲要順服地，即係話係服氣嘅，係真係啱嘅。爸爸你管教得啱嘅，我係應該接受管教嘅。請咁係好難，係好難，因為大部分99% 嘅人，當你俾人挑戰你做得唔啱嘅時候咧，你嘅防禦機制一定着。我唔啱咩？佢唔啱咯，佢唔啱咯，我唔啱少少啫嘛，你做咩鬧得咁勁啊？咁就算我唔啱，你都唔需要咁樣鬧啊咁樣。即係其實我可以諗到更加多，我費事講。你諗下喺咁嘅情況底下，點順服接受管教咧？都未管教到，已經係順服唔到。但係聖經呢度教導我哋咩啊？佢話你要順服接受管教。佢話第11節佢講明，管教從來都唔係一件快樂嘅事。聖經好明白我哋係咪？冇人係中意被管教嘅。有，如果有即係完咗同我傾下偈咁樣，大家研究下咁樣。喺現代中文譯本咧形容咧係咩啊？係悶悶不樂。哇！呢個字真係形容得非常之好，我覺得。即係被管教嘅時間。係悶悶不樂嘅，即係哇！即係食又唔係，着又唔係，企又唔係，坐又唔係，總之就係哇！即係唔知點啊，周身唔聚財咁樣嘅。被管教嘅時候係咁嘅，但係聖經亦都形容經歷過鍛鍊嘅人係能夠結出咩啊？平安嘅果子，就係公義。我覺得今日活於世上嘅每一個嘅門徒，甚至每一個人，其實我哋都係冇謀求過一個咩生命。唔係一個精彩嘅生命，係一個公義嘅生命。因為唯獨是神眼中義人先會得到神嘅喜悅同埋稱讚。所以我覺得呢段經文係道出咗好多屬靈嘅真諦。原來作者鼓勵我哋生命入面一啲嘅挑戰同埋困難，其實只不過係一種屬靈嘅操練。如果一個門徒或者一個有信仰嘅人，佢想過一個公義嘅生命，佢就必須要接受呢啲挑戰。我再講係必須要接受呢啲嘅挑戰，因為呢啲挑戰只係操練嘅一部分。一個參加教會嘅朋友，今日如果你係嚟到教會嘅朋友，我非常之歡迎你。我想問一句嘅就係，如果你想過一個係創造呢個世界嘅神所喜悅嘅生命，唔好意思，你都必須要接受呢啲嘅操練。嗱，大家我而家講到先開始，頭先嗰個只係introduction。介紹啫，而家先係戲肉 ，OK， 所以你聽清楚。其實呢段經文係俾咗我哋好多嘅好好嘅信念。如果我哋捉得緊呢個信念咧，其實你就自然當遇到困難同挑戰嘅時候咧，你會用另外一個諗法去諗。困難同挑戰唔會走咗去，我亦都冇能力令到你生命入面對嘅困難同挑戰變得輕散一啲。唔好意思，我做唔到呢樣嘢，神亦都未必會。但係個問題係我哋點睇呢樣嘢？有個作者叫 Geoff
佢有本書，咁咧近輪咧阿 Kelsey 咧就好好嚟到我哋職工團隊教我哋呢啲嘅神學課程，咁佢介紹呢本書，我覺得咧非常之有趣，我都上網咧去睇咗一啲另外一啲人睇住呢本書嘅一啲嘅conclusion 啊，一啲嘅結論啊咁樣，咁咧然後咧就即係整合咗。咁呢本書咧叫做 Talent is Overrated。OK， 咁中文照譯就應該係即係你太高估才能啊，咁或者太高估先天嘅本錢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如果即係台灣嘅中文譯本咧更精彩，就係我比別人更認真，刻意練習讓自己發光，完全係唔明，你係冇可能會揾到㗎。OK 啊，所以你明白咧，有時台灣上啲電影咧係嗰啲名同我哋香港唔同嘅。OK。啊！終結者第3集就係 Terminator 3喎，終結者你真係拗晒頭咁樣嚇，咁所以唔緊要 ，OK 嗱呢個係題外話。咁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去書局嚇，我比別人更認真就得㗎啦，就 OK 㗎啦咁樣嚇。咁英文就係 Talent is Overrated 咁樣。咁喺入面咧嗱，即係益大家啦。我講完你都唔使買嘅，基本上我即係講晒嘅，差唔多啦。咁唔係嘅一啲嘢，即係你都可以自己睇啦。佢入面咧個結論一句講晒嘅，啊你咯喎。一個人嘅卓越與否 ，OK 嗱，所以咧，如果你係唔想生命卓越咧，你呢一 part 可以唔使聽嚇，即係我真係生命好精彩㗎啦，咁樣即係其實咧，即係啲又話明啊，咁樣做人嘢又話咁啊好一日唔好一日㗎嘛，咁唔好意思啦，嗱呢一 part 比較悶對你嚟講，嗱如果你嘅生命入面啊學生哥，你係希望你嘅 GPA 啊唔係下下攞2嘅，你係希望攞3.8嘅，嗱你要聽啦。或者打工嘅，如果你想你嘅老細係真係話，哇呢個係一個卓越嘅員工咁樣嚇，不過冇得加薪咁樣，咁你都要聽咁樣嚇。如果呢個爸爸你想做一個卓越嘅爸爸，你又可以聽下 ，OK 大家可以聽聽。一個卓越嘅人嘅與否咧，係同佢嘅天賦即係上天俾佢嘅才能咧，同埋勤力係冇關係㗎。嗱，勤力咧陣間要解啊，因為我哋成日都以為勤力啲咪卓越啲啦，係咪啊？即係我哋成日話我哋要好似螞蟻咁勤力㗎嘛咁樣。嗱，陣間會解解。嗱，你未必要即係要agree呢本書嘅，因為呢本書唔係神寫嘅，係人寫嘅。OK， 同埋你直接揾個作者得嘅，唔使揾我即係 call 翻佢啲信源啫。OK， 咁同埋即係同我講到係冇乜關係嘅，不過講就強化啲咁解。OK， 好啦，咁咧跟住咧就咩咧？係同咩有關咧？係同佢有冇一啲好極度認真嘅訓練有關。OK， 佢有個字嘅，英文唔講啦嚇，即係解就係超認真、超級認真。好鬼認真嘅訓練 ，OK， 即係咁嘅意思啊！好啦，咁佢做咗調查嘅，我睇下先 ，OK， 嗱調查就係佢用咗咧257個年青人咧就係學小提琴嘅，咁喺6個月之後咧，佢發覺咧佢哋咧嘅進度咧同佢哋嘅天分咧係完全冇關係，即係呢班人本身都係唔識嘅，咁咧係冇關係嘅。但係你做完啲研究就發覺咧，其實佢嘅能力嘅高低咧係同佢哋嘅練習嘅時間咧係有關。咁就係咯，嗱練多啲，咁啊自然叻啲啦，合唔合理啊？合理啊，係咪？練少啲咁自然點啊？咁啊火啲啦，係咪？即係其實呢個好合理啊。咁咪同勤力有關咯，係咪啊？咁你咪唔 make sense 咯咁啊？梗係唔係啦？呢個即係我只係講1%啫，就講落去啦。好啦，咁佢再講啦。其實乜嘢係真正嘅訓練咧 ？OK， 嗱，即係勤力去做一樣嘢，係咪會令到即係一個人變得卓越咧？咁樣佢就再研究啦。咁佢就做咗另外一個 test。另外一個嘅研究，咁咧科學家做咗另外一個研究就係佢揾咗一班音樂家，呢一班就真係勁㗎啦，係已經係一班 musician 啊，即係好似 Wilson 嗰啲音樂家咁樣嚇，即係彈隻巴克嚟就真係巴克嗰啲啊，即係阿君龍嗰啲咧咁樣嚇，彈隻陳奕迅咁啊，彈陳奕迅咁樣嚇，咁樣真係好勁嘅音樂家 ，OK， 好啦，咁咧點咧？係啦，就規定佢哋唔理㗎，你哋一定要咧練習1小時咧，1個星期咧係練習50個小時咁樣嚇，咁淨係咁樣講俾佢聽啫，咁佢點練就係佢嘅事。好啦，研究發現咧，後尾抽翻呢班嘅音樂家咧，成績最好啊，即係當然佢有啲嘅研究嘅指標啦，點為之成績好啦？咁你同我都唔明㗎啦。咁就總之成績最好嘅學生咧，佢哋會點咧？佢哋會係花25個小時。嗱，頭先我講幾多個小時啊？50個啊！大家非常之有聽書啊！50個小時，佢哋係花25個小時去練同一隻歌。音樂家喎，嗱我再講喎，係啲好勁嘅音樂家嚟㗎咯喎，唔係嗰啲即係你同我嗰啲即係拉二胡，直情係夜晚要即係揀999報警拉你嗰啲咧咁樣啊，即係喺度鋸雞啊咁樣啊，喺度約束啊咁樣啊，即係唔係嗰啲喎？人哋係嗰啲即係拉到淨可以演奏，但係佢哋個練嘅態度係點咧？25個鐘練同一隻歌。不斷錄，不斷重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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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呢班人咧係成績最好嘅。而一般成績有生咧，佢哋只會花9個鐘去練咧同一隻歌。嗱 OK， 嗱呢個已經俾我哋開始明白咧，勤力同超級極度認真去練同一樣嘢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嗱勤力咧就兩者都勤力，但係超級認真去練一樣嘢嘅人咧係勤力加超級認真去練一樣嘢。大家明唔明白 ？OK 啊，唔明緊要啊，唔明緊要啊，再講 OK。好啦。嗱，如果做開運動嘅你咧，有邊個好中意做運動喺度？請舉手。任何運動啊，打麻雀啊嗰啲都計嘅。OK， 去打麻雀消耗好多卡路里嘅。OK， 唔係講笑啦咁樣，當然係唔賭博啦嚇。OK， 好啦，嗱，如果中意做運動嘅你咧，其實你就會明㗎。其實做運動咧，你不斷去重複練同一件事咧，你覺得有冇趣咧？係一啲都冇興趣嘅。你諗下，如果即係有一日你去練瑜伽，去第一堂教你嗰個動作，咁啊，即係我唔知我唔識做嘅啫，直咁樣咁啦嚇。好啦，教到第28堂都係嗰個動作，你一定係消委會投訴佢嘅。以香港人嘅性格係咪啊？係咪啊？但係如果一個真正專業教瑜伽嘅人咧，係一定唔會咁快教好多動作俾你，佢一定係會教同一組動作，不斷練、不斷練、不斷練，練到你 OK 啦，都繼續要不斷練先。不斷去重複，去做同一樣嘢 ，OK， 係非常之沉悶，甚至有啲時候咧，不斷去重複去練習，其實即係咩咧？不斷要你面對同一個犯錯嘅地方，要你喺同一個地方不斷跌倒，不斷跌翻身，再跌倒，再跌翻身。大家有冇睇過即係呢個花式溜冰？有冇睇過？好啦，冇睇過，自己有得成自己睇下啦。OK， 咁啊花式溜冰，咁你叫啲花式溜冰點啊？即係嗰啲真係世界嗰啲比賽點啊？哇！踩到痕，一飛，你都數唔到佢轉咗幾多圈㗎？逐一哇揼釘咁一整落嚟，哇！仲要係10分咁樣。我想問一個問題，你估佢做呢個動作練咗幾多次？我再問另一個問題，你估佢做得到呢個動作，佢跌過幾多次咧？原來每一個成功背後係跌倒過好多次，但係我哋真係 enjoy 睇咩咧？成功嗰一次，因為冇人會企喺個電視度睇練習，係嘛？即係你諗下，如果今日直播 NBA 啲球員練習啊咁樣嚇，即係直播7日啊咁樣嚇，其實7日都唔打波嘅咁樣，咁我諗即係嗰個電視台執得嘅。係咪？我哋淨係中意睇咩咧？係啱嗰啲，但係錯咗、失敗嗰啲咧，我哋好容易分。今日嘅時候，即係我自己都係好中意運動跟動啊！近呢1-2年，我去做健身，做健身係其中一樣嘢咧，超級沉悶嘅運動。你健身係好難創到啲新嘅動作出嚟嘅。哇！我今日創到個新動作咁，通常嗰啲係會拉傷肌肉。啊，你自己創出嚟嘅動作係一定會拉傷肌肉嘅，通常係。你每日都係做嗰個動作 ，OK， 不斷做，跟住又點咧？加重，不斷做，但係不斷做加重就代表咩咧？你不斷做唔到，然後又不斷繼續做，不斷做同一個動作。最緊要係咩？啲肌肉係唔會聽日生出嚟，可能係半年，可能係1年。所以今日我間中我都會問我太太：你有冇發覺我大隻咗？佢係本住基督嘅精神，一定答有。佢一定有，真係鼓勵。咁但係我自己照鏡，都要有嘅。今日嘅時候，我哋係咪明白咩叫操練？我發覺呢一個信念同呢一段經文係好相似。一個人要成功，佢一定要接受訓練，甚至佢一定要經歷一啲或者好多次嘅挫敗，不斷嘅挫敗，不斷要接受訓練。甚至好多嘅訓練只係重複又重複做翻同一樣嘢。有啲時候係要針對性去訓練一啲好困難嘅動作，佢哋都要經歷好多嘅挫敗，不斷嘅挫敗，最尾先會由成功變成卓越。身為一個門徒，我好想問大家，我亦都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冇錯，今日我哋係基督徒嘅，我亦都唔想分基督徒有級數，我唔係呢個唔係我嘅原意，呢個絕對唔係我原意。但係今日嘅時候，我好想問大家。做咗基督徒，你都做咁多年基督徒，我係咪仍然想做一個卓越嘅基督徒咧？
我係咪想有一日神喺天上面見到我嘅時候，佢唔係淨係話你係一個基督徒，佢係話你係一個卓越嘅基督徒。你問我有冇分別？我覺得有啲分別。我覺得有啲分別。當然個分別唔係話得救與否，呢個係另外一個神學課題。但係我覺得個分別係神會欣賞我哋面對苦難困難仍然堅毅不屈，去願意去接受挑戰呢一種嘅精神同態度。佢會加多一個名叫做卓越。今日我成日都會問自己，我有啲咩地方仍然係需要接受訓練？我生命入面係咪仍然有教練、有 coach 喺我犯錯嘅時候會不斷指導？啱啱呢個禮拜我約咗一個嘅 campus 嘅弟兄，佢而家考緊一啲健身訓練牌。我知道咗，我話你可唔可以花一個時間，我同你 spend time， 晏晝我嘅包一份小禮物咁樣啦，咁樣嚇，你可唔可以？跟住佢就用咗1個鐘指導咗我好多我做錯咗嘅動作。哇！令我真係大開眼界，然後我就知道哇，呢啲咪真係識健身咯。每一個動作都好似嗰啲標準動作，嗰啲相入面嗰啲咁樣。然後就見到自己真係完全係一個唔識健身，但係我已經玩成年。我哋有冇教練去指導我哋一啲我哋犯錯嘅？喺屬靈上面，我仲有啲咩地方係願意花50個鐘，甚至花500個鐘喺一個位嗰度不斷去鍛鍊自己，務求嘅就係我要做到長。會唔會係讀經咧？會唔會係禱告咧？會唔會係同人傾偈咧？會唔會係同人睇聖經嘅技巧咧？仲有啲乜嘢位喺屬靈上面？你覺得即刻諗啊！你而家即刻諗啊！我鍛鍊緊自己嘅，你諗啊！定係好多時候我哋可能我有啲咩鍛鍊緊自己咧？甚至你走去問你嘅師傅，師傅你有咩鍛鍊緊我咧？大家都係即係有隻烏鴉就點點點咁就飛過嚟。其實你點樣講訓練鍛鍊，去到最尾都係目標，只係一個，就係想成為一個卓越嘅基督徒，將榮耀歸於神。我哋唔係要威，我哋唔係要叻，我哋唔係要有啲咩襟章話俾人聽。其實講真，如果今日我一個卓越嘅基督徒，最後榮耀嗰個係神。我就好記得咧，我最初做查經班領袖嘅時候咧，其實自己係完全唔識同人睇聖經嘅。我咁講係完全唔識，揦一本聖經，揦一本天國之約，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咁咧，我淨係第一次同人睇完呢個尋找神嗰課咧，睇完之後咧，我唔知自己講啲乜，我係有啲迷茫啊。其實我講啲咩咧？咁然後咧，好似咧嗰個朋友咧係講過2句嘢都冇嘅，係成本都係我讀晒咁樣。好啊，睇完啦咁。然後隔離嗰個就話：你咁樣叫同睇聖經咩？你咁樣係即係好似講書喎咁樣嚇。哦，有分別嘅咩咁樣嚇？完全唔識嘅，亦都唔識得咧去閱讀咧其他人嘅內心世界究竟係啲乜嘢。亦都唔識得用咧耳仔去聆聽別人，跟住我就開始去問唔同人意見，哇！好俾心機，即係搲爛塊面去問唔同人學習，問啲有經驗嘅基督徒啦，有啲問啲領袖啦咁樣。甚至咧我問，哇！你即係可唔可以俾我去即係同你一齊去同人睇下聖經？甚至我嗰啲嘅即係朋友有興趣睇聖經，你可唔可以一齊嚟咧同佢睇聖經？俾我咧喺身邊咧可以學下嘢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咧，大部分咧同朋友睇聖經咧，我都會抄2份筆記嘅。咁一份就俾個朋友啦，一份俾自己。而我份筆記就係抄咩咧？就係抄低嗰個同佢睇聖經嗰個基督徒咧問我嘅每一個問題，同埋嗰個朋友點樣答之後咧，嗰個基督徒再點樣答翻佢。咁其實係好冇意思嘅，係咪？即係照抄，好似即係咩抄嗰啲對旁白咁樣嘛。咁啦，你同個個人睇聖經都唔同啦，咁抄嚟做咩咧？你唔好理，總之抄住先。總之有嘢就抄住，因為以前冇錄音筆嘅嘛，係咪先？即係冇咁貴買啲嘢噶嘛，淨係有隻手同埋有支鉛筆嘅啫，冇錄音筆嘅。咁啊抄啦，好啦，抄完之後做咩咧？之後咧我就好俾心機揾人啦，即係咁你去練習噶嘛，咁啊揾人睇聖經啦。跟住然後咧就不斷咧照翻嗰張紙，照問，無論嗰個朋友點答都好咧，照問啊。總之就學我哋嗰啲司長咁，記者問咩問題都好，照答嚇，同嗰條問題冇關都唔緊要嘅，總之就照答啦咁樣嚇，一模一樣。咁嗰啲朋友都拗晒頭，哇！呢條友係咪精神有問題嘅？哇！點解揾個精神有問題嚟我睇聖經咧？問啲嘢同答嗰啲完全唔拉卡嘅咁樣，咁你唔好理啦咁樣啦。然後咧咁問，好啦，問到大概咧第10次嘅過程係好痛苦嘅，好悶嘅，亦都犯好多錯，甚至有好多唔明白。不斷去問，不斷去問，好啦，真係咁用呢個方法咧，差唔多去到第10次咧，
其實我開始明白到點解嗰個基督徒佢要咁樣去問呢啲問題，因為開始10個之後咧，原來嗰啲問題嗰啲答法咧，大部分都有啲似樣。原來佢引導緊佢咧去第二個問題，再引導佢去第二個問題，再引導佢去下一課。哇！原來係咁嘅，開始咧自己咧掌握到一啲嘅技巧，跟住咧然後咧就一路咧去練習即係去鍛鍊自己啦咁樣。但係其實你問我究竟呢個方法啱唔啱，我唔知道。但係我覺得我目標好清晰，就係我好想令到自己係喺同人睇聖經上面係變得卓越，因為我知道聖經係可以改變人嘅生命。只要我喺呢度卓越嘅話，其實神就會用我可以改變到好多人生命。今日嘅時候，我好想問嘅有啲乜嘢地方，我哋仍然係想變成更加卓越？基督徒，我好想問我哋鍛鍊緊啲乜嘢？我更加想問作為師傅、作為教練嘅你，究竟你訓練緊你嘅徒弟啲乜嘢？有冇啲嘅計劃去彼此去訓練？我哋係咪仍然想成為一個咧卓越嘅基督徒？近日咧亦都睇到另外一個研究，當然啦，要去接受訓練、接受鍛鍊係一件好痛苦嘅事。當痛苦困難嚟到嘅時候，我哋都好想點啊？心裏面都會同自己講，不如休息一下。特別係即係跑步啊，或者做健身嗰啲，我哋都話：我不如唞下，好攰咁樣。心裏面都會有一個聲音。喺密歇根即係好難搞啊！即係嗰個大學啦咁樣嚇。咁有一個嘅博士咧，去講一個理論，我覺得好有趣嘅。佢將訓練咧 training 咧即係講咗成為3個區域，訓練係有3個區域嘅。嗱，聽清楚啦，呢個好得意。佢話咧，如果你嘅能力，即係你嘅能力啊，即係你而家有嘅能力啦，同訓練嘅難度係一樣嘅話咧，呢個區域咧叫做安舒嘅區域 （comfort zone）。你會練得好開心嘅，你會有鍛鍊，會練得好開心。但係咧，即係你都可以咧喺當中咧揾到好多嘅樂趣同享受。但係咧，對你整體成個人嘅成長咧係冇幫助嘅。OK， 就係你嘅能力同訓練嗰個嘅強度一樣，冇幫助嘅。你只會開心。就好似如果舉重，你永遠都係舉一張報紙，你好享受㗎，難唔難啊？嘿，邊個話做健身會出汗嘅？一啲汗都冇，容易到痹啊！我聽日舉明道添啊，明果太波啊！你唔會成長，你會享受，你會開心嘅，你會做到一個開心嘅人，但係你未必會變得卓越。好啦，另外一個就係咩咧？如果你嘅能力係遠低於訓練嘅難度，即係話訓練嘅強度好勁，但係你嘅能力係冇，即係真係未去到嘅話咧，咁呢個叫咩咧？恐懼區域 panic zone， 因為實在太難啦，亦都係冇可能會達到卓越同埋成長嘅，即係好似好簡單，你從來未做過尖，你一舉就舉嗰啲即係舉嗰啲舉重比賽嗰啲咧。即係300幾磅咧，咁樣抓舉，哇！嗰啲咧，咁你即係我話你嚟啊，舉一舉，咁你做咩啫？做乜嘢啫而家？咁你就每一次叫你去嗱，今次我哋就係舉呢嚿嘢啦。第一，你舉幾多舉唔到，你冇成功感。第二，其實對你嚟講太難，咁你點會可以有成長咧？亦都唔會，呢個叫 panic zone。真正嘅成長嗰個學習區域 learning zone 係嚟自於咩咧？就係你訓練嘅難度比起你嘅能力高。但係唔會嗱，唔係高少少啊！頭先有人講高少少啊，高少少係唔 work 㗎。OK 係要高多地步，你都會覺得辛苦嘅。但係唔係高到你走去舉367磅嗰啲。OK， 譬如用舉重嘅例子就係話，你可以舉到30磅能力，咁你就要舉咩咧？50磅。咁去到最尾咧，隻手係咁樣跟住哇嚓咁樣，咁咧就係一個 learning zone。OK， 係咪？舉個重嗰啲明㗎，唔舉重嗰啲唔明。咁你就會感覺到咩咧？第一，你會感覺到困難啦，你會感覺到挑戰啦，甚至好多時候你會覺得好痛苦啦。但係訓練之後咧，你就會得到好多成長同埋好多嘅突破。我發覺人慢慢長大，我自己都慢慢長大。我哋真係好中意生活係咩咧？安舒嘅區域。我哋好中意 comfort zone 嘅。我哋都變得好有理由要喺呢個區域生活。我好忙。我屋企有細路仔，我屋企有好多嘅需要，我亦都冇空間去做咁多嘢。咁所以我哋揾一啲嘅訓練咧，係同我哋啱啱好，唔好太難。要做嘅，我哋好醒，我哋知道要訓練。
我哋要接受挑戰，要有鍛鍊。但係我哋揾啲鍛鍊係咩咧？令我哋覺得舒服嘅鍛鍊。難嗰啲咧唔好教我啦，太困難啦咁樣。所以咧，我哋會揾一啲同我哋能力差唔多嘅挑戰。但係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呢啲屬靈嘅訓練對我哋屬靈嘅成長並唔會有好大嘅幫助。佢會令到你好 comfort， 令到你好 feel good， 甚至令到你覺得係啊，我都接受緊鍛鍊㗎。但係其實未必係幫到你好多。好欣賞咧，我哋即係青少年團體入面咧有個同工叫做話石師傅，佢唔喺度就講佢啦。咁咧石師傅咧，其實呢2年咧專注咧負責 Level 5嘅即係導師嘅訓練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好受啲小朋友歡迎嚇。即係佢個名係好響當當嘅喺嗰度咁樣。但係如果你認識5年前嘅佢咧，你絕對唔會相信咧，佢無論喺婚姻、財政同帶領上咧，其實真係有好多不足。我真係趁佢唔喺度，我都要講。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咧，我挑戰啊，咁咧即係我話喂，其實你做基督徒，你一定要突破自己咯，你唔可以接受今日嘅你咯。你要突破自己，你先可以成為一個好唔同嘅人啊。然後咧，即係我就好狠狠地咧，係指出喺佢屬靈上面嘅不足。咁因為咧，即係其實我份人係咁嘅，我挑戰其實我唔記得咗我挑戰過啲咩。咁近日咧喺阿石師傅嘅生日會入面咧，佢就分享翻呢件事啦。咁當然我唔記得咗啦。咁身邊啲弟兄就話：係啊，你嗰次好狠咁樣。我係咩？係咪我嚟㗎？咁樣嚇。咁啊係你嚟㗎咁樣。咁唔緊要啦。但係咧，其實咧，對於阿石嚟講咧，其實呢一個嘅訓練嘅難度咧，係比佢嘅能力咧係高好多嘅。但係未高到一個咧會令佢 panic 嘅地方。確實喺咁樣嘅環境底下嘅成長咧，我見證到佢呢5年咧係一個學習區域嗰度咧不斷屬靈咧係突破自己同埋成長。如果你問佢當時嘅挑戰，即係當時即係啲話即係説話係咪好挑戰啊？係咪好難聽入去咧？忠言係永遠都逆耳㗎。你從來冇人挑戰你係挑戰完之後 ，very good， 好 comfort 啊，被挑戰好 comfort。即係有時我哋即係我覺得有時我而家帶緊一個好成熟嘅教區，我都要提醒我哋啲弟兄姊妹就係。你要接受一啲真説話，真説話係難聽。如果你真係成日都中意聽真説話，你小心你真係已經好習慣喺呢個 comfort zone。你可能你屬靈上面係好多年都冇成長過嘅，你係 sustain， 你係維持緊嘅，但係你係咪突破緊咧？我講緊係呢一樣嘢，因為我哋都想做一個卓越基督徒榮耀神。我見到咧阿石師傅好俾心機去訓練，佢真係有好多嘢唔同咗。而呢啲挑戰一定係好難嘅，訓練亦都從來都唔客氣嘅。我好記得我喺澳門做足球裁判嘅時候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不堪入耳嘅説話咧，簡直多到係太多，被挑戰嘅説話實在太多。但係就係呢啲嘅説話，其實令我不斷突破自己，我要更加努力去做一個更加好嘅裁判。呢一樣嘢咧係真實，即係真實嘅説話先會帶到真相，真相咧先會令到訓練咧係有果效。今日嘅阿石咧係一個敢於挑戰別人 ，OK？ 以前係完全唔會嘅，喺婚姻同埋財政同埋帶領上面都有好多突破。而每一次咧，當我哋咧俾一啲意見佢喺牧養孩童上面咧，佢都係好俾心機去聽啦，去發問啦，之後咧去跟。我覺得呢樣嘢咧，我係好欣賞，因為對一個即係接近40歲要跟人做一樣嘢係好難嘅。甚至今日嘅佢咧，佢已經開始慢慢有對角生出嚟，唔係普通嘅牛角，係屬靈嘅觸角。佢開始咧發現到咧自己咧同太太太專注傾細路仔嘅嘢，要悔改嘅婚姻。哇！我突然聽到我都好感動。哇！你知唔知有好多夫婦佢哋從來唔意識到呢樣嘢。其實佢哋嘅生命一自從生咗仔之後咧，所有嘅題目都係講個仔，而忘記咗婚姻係啲乜嘢。咁我話你真係咧唔同咗好多。我覺得咧佢真係有好多突破。但係當然你可能話：哇！咁會唔會咧訓練太難？太辛苦咧，你放心喺《哥林多前書》第10章第13節咧，嗰度講過，神咧係唔會要我哋接受一啲我哋係經歷唔到嘅苦難。神係永遠都唔會擺我哋喺 panic zone。放心，你嗰啲 panic 真係太誇張，唔係真係咁難。今日我好想鼓勵每一個嘅門徒，花一啲時間去思考一下自己屬靈嘅生命。究竟你嘅屬靈生命入面係喺邊一個區域咧？我哋會唔會過得太過安舒咧？又或者我哋將一啲困難或者挑戰放大到一個好誇張嘅地步，令到自己進入咗一個好恐懼嘅情況，進入一個恐懼區域，而又去逃避，唔再去面對困難同挑戰，慢慢習慣。當啲挑戰困難嚟到嘅時候，難嘅嘢你就唔處理，易嘅嘢你就繼續去做。
今日我哋去到最後都係向神交代，最後個家去都係嚟自於耶和華。你係一個卓越嘅基督徒。回望呢個教會，確實呢10年我哋教會經歷咗好多嘅苦難，好多弟兄姊妹嘅生命入面都經歷咗好多挑戰。但係我可以好肯定咁講，我為到呢個教會感覺到好驕傲，我為到每一個弟兄姊妹感覺到非常非常之驕傲，因為我見到就如聖經講，我哋有好多嘅見證人，佢哋都喺苦難、試煉、困難當中走過。佢哋冇俾自己或者容許自己心入面安然咁樣進入一個嘅安舒嘅區域，而唔接受生命入面嘅挑戰。反而我見到呢度有好多嘅弟兄姊妹，佢哋甘心樂意咁樣接受一個又一個嘅困難同埋挑戰，甚至好多嘅困難挑戰係好多眼淚、好多痛苦、好多我哋都唔明白點解係咁。但係我想話俾每一個嘅弟兄姊妹聽，當中有好多見證人。佢哋為我哋作咗最好嘅見證。雖然有啲弟兄姊妹，佢哋已經唔係同我哋一齊，佢哋已經與神同行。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佢哋所走過嘅路係成為咗希伯來書第12章嘅一個活生生嘅印證。我覺得呢個係值得我哋嚟驕傲同埋高興，甚至我哋要去學習。我自己好希望可以成為一個卓越嘅基督徒。我亦都好希望，無論我活到幾多歲。甚至我都好想鼓勵一班長者嘅弟兄姊妹，屬靈嘅成長永遠同年齡係冇關係。一個人有幾屬靈，想唔想屬靈，想唔想突破自己，同佢今日係40歲、70歲、90歲冇關係。因為我都見過啲10幾20歲嘅年青人，好撇，好 hea。呢個係我哋嘅態度，係我哋決定我哋自己要喺邊一個區域去成長。最後我好想大家打開聖經雅各書第1章第2節至到第4節。我好想模仿我師父，就係 Francis， 就係叫大家一齊讀呢段經文，因為我都覺得好型。我都想大家咧，我哋一齊朗讀雅各書第1章第2節至到第4節呢一段經文。大家記好未？準備咯！1、2、3，我的弟兄們。你們落在百般試煉中，都要以為大喜樂，因為知道你們的信心經過試驗，就生忍耐。但忍耐也當成功，使你們成全完備，毫無缺欠。苦難嘅另一面，我希望大家可以更加明白苦難嘅真諦。願神祝福你哋。